好啦，嚟到杜拜呢個商場啦，好想行下佢哋嘅超市啊！咁我哋不如一齊去行超市啦。好啦，入門口係啲麵包類，佢啲麵包都好新鮮。我咧已經係食得熱氣嘢太多啦，所以咧把聲已經沙晒啦。哇！呢個好似好正喎，朱古力 cookies。呢度啲嘢咧比較貴啊，物價，所以嚟到呢間咧好 local 嘅 shopping mall，唔知會唔會平啲咧？咦，佢有新鮮嘅蛋糕喎！牛角巴，唔貴喎，7磅8除5咯，磅零係嘛？即係磅零啦，係啊。呢個好似正價啲，呢排食咗好多支熱氣嘢。哇！呢啲 cheesecake 好 OK 喎，15磅除5即係3磅到咯。哇！呢個好靚喎，呢個仔應該勁中意。Oreo， 仲有呢啲都係嗰啲 fruit tart 嗰啲。OK， 呢度有少似咧 City Super 咁樣咧，好整齊嗰啲嘢。哇！幾大粒藍莓，40磅，好大粒。好啦，睇下佢哋啲水果種，呢個咩嚟㗎？呢個真係唔知咩嚟嘅喎。Date， 好多人好中意食 date 嘅嘢。喂，呢個咧 turkey 唔知乜喎，真係。我老公又唔知去咗邊啊，行咗去芒果仔，呢啲係生果類，都差唔多。牛油果，好多橙、蘋果。我揾翻我老公先。跟住仲有啲沙律吧，好 OK 喎！今晚可以喺呢度食嘢，上面有個 food court 都好 OK， 價錢正常啲咯，好離地，有啲貴嘅貴到。佢哋都有啲三餸飯嘅 brand 好搞笑。我一個 kilogram， 唔係100gram 咁樣計嘅。咁都有，佢哋咧就冇豬嘅，所以通常都係牛同埋羊咁樣，或者雞。哇，好得意啊！有個切菠蘿機嘅，成個菠蘿擺落去啦，跟住會變成一盒細嘅菠蘿，24磅9，即係5磅。咁呢啲咧芝士，哇咁慘嘅呢種芝士類，好想睇下佢哋食咩菜啊！嗱，有薯仔啦，都係唔貴，正常價錢啊。跟住咧，咦呢個未見過黑色嘅薯仔，跟住係 new potato 啦，呢啲香嗰啲都係嗰啲嘢啦，菜啦。菜呢啲 herbs 嚟嘅，有白菜喎，都有係呢個咧，都係唔知咩嚟，我都呢個亦都唔知咩嚟嘅，好多我都唔知咩嚟嘅。哇，好得意啊！呢度有生菜，直情種緊嘅喎，種緊嘅生菜，咁真係一定新鮮啦。呢個係沙律類，有呢個喎，呢個叫做合掌瓜。Lemongrass， 哇！呢啲辣椒好辣㗎，你話做咩菜係得意啲嘅咧？呢個咩嚟㗎？呢個係 celery， 跟住呢個鮮露筍，好啦，啲瓜類都差唔多，大小類同啦。跟住青豆、辣椒、矮瓜仔，同埋呢啲都係矮瓜仔。哇！佢啲白蘿蔔好肥美喎，7除5咯，磅零1 kg。跟住有苦瓜，咦？有節瓜係咪啊？呢個節瓜喎，都係呢1磅1 kg 度咯。OK， 呢個又咩嚟嘅咧？唔知。好似芒果咁嗰啲 friend， 跟住就係椰菜都好平，超平。呢隻就係嗰隻鞋地嗰隻大椰菜。呢個 Chinese leaf 同埋呢個 broccoli。好啦，肉類呢啲應該係 lamb 嚟嘅，哇，好正啊！100即係除20磅，哇，20磅有咁多啊，超正。牛啦，呢隻應該係 rib eye。10磅咯，係咪？係啦，10磅，呢度10零磅啦，差唔多咯。好正呢度，超正，佢個咳好正。呢個係咩嚟㗎？尾嚟㗎喎。佢哋都有雞腳，好搞笑。都貴喎，8.21磅幾喎。雞心都有喎，雞心、雞 liver， 哇，咩部位都有。哇，好開心啊！好多魚啊，超多魚，超
雖然我都係唔知係乜魚。哇！呢啲應該係海斑啦，係嘛？斑類嚟嘅喎。呢個係咪蛋雞定紅衫魚啊？係咪紅衫魚啊？好似係紅衫魚喎，37幾。哇！好開心啊！冇臭味嘅呢度。雖然我有少少鼻塞，但係完全冇臭味嘅。跟住仲有蝦、白爪魚、squid， 哇！好大隻蝦，好想食啊！115，20零磅，20零磅。仲有蟹添啊 ，local products 啊，藍蟹啊，36磅，即係6磅幾1kg 咯。哇！好大隻蟹啊！跟住三文魚、tuna、帶子，呢啲應該係刺身類嚟㗎喎，係咪咧？哇！好正。好啦，仲有啲大條少少嘅，成條三文70磅，70 dirham 1kg。哇！sea bass 都好新鮮喎。哇！好正。哇！零食啊，好多零食都係有中文嘅。喂，呢個咪banana啊？唔係，呢個抹茶。呢個蛋糕，旺旺。哇！呢個咧牛奶糖係咪啊？唉，好興奮啊！我栗子，哇！呢個係芥辣，呢個咧，呢個通心棒辣，不過我真係咧辣唔到啦，我已經冇聲。咦，有山楂餅喎，10除即係2磅係咪啊？除以5係啦，2磅。呢個咧好似好正喎，凍乾芒果，即係咩咧？啊，仲有餅乾，好多零食喎，太平餅都有喎。咦，仲有咧呢啲卡頓黃油小曲奇都有喎，乜都有喎。仲有蝦條啊，唔使1磅啊，4磅6，差唔多1磅咯，係差唔多1磅咯。仲有蝦條、紫菜，好多嘢食啊！啊，呢個係主食嗰度啦，主食醬料嗰啲。醬料好大支，呢辣椒油嚟喎，仲要喼汁添。哇 Dubai chocolate 啊，但係都貴喎，48，即係10磅到一排喎，真係貴嘢嚟喎。食呢啲，哇！我覺得咧，佢哋咧執得好乾淨。你睇下我哋成條街咧都係滿嘅啲貨物咧，冇一個窿啊！你見唔見到我嘅意思係咩啊？即係冇空位啊！呢個係薯片區，超級密集地咧，每個位都係填滿晒，好正！我陣間會帶，而家小朋友去咗 Playhouse， 我陣間帶佢落嚟自己慢慢揀，佢哋應該好多嘢好想買。哇！好搞笑喎，呢個食薯片可以食到咁高級嘅，哇！一桶桶都好得意啊，好有創意喎！